笑下。1、2、3 ，OK。老豆真係麻煩，成日叫人做埋啲咁嘅嘢。哇！乜呢個世界咁多塵嘅？如果冇塵就唔使我抹啦。不如諗下呢個世界點解有你啲咁懶嘅人做好啦，成日都掛住玩。老豆，我要工作於娛樂咋。喂，老豆，今日玩咩啊？抹咗啲僵屍未啊？未啊。仲佢？哦，咪行住。你玩時玩啊，抹啲僵屍千祈要小心啊！尤其是係條睡僵屍，佢係清朝第一力士八旗兵嘅總教練，而且係童子師，好珍貴噶。仲佢？哦。喂！啲僵屍都咁鬼殘啊，抹極都唔會翻生噶啦！我篤，搣，我叉！哎呀，死都唔眼閉碌大雙眼望住我添嘛，唔信啊，我叉死你！哎呀，哎呀，我跳！哎呀，死啦！做嘢啊懶惰，食嘢啊勤力。俾你啦，好啊，你嘅相啊，啲味道好似怪怪地喎，唔通壞咗？你老豆我啊，全靠驚人嘅魄力、超人嘅智慧，終於發明人屍通靈罩。如果呢個實驗成功嘅話，就可以用人類嘅思想嚟控制僵屍嘅行動。你話幾偉大啊？係啊，好偉大啊！望住佢做咩啊？仲唔搬僵屍過嚟？邊條屍啊？睡僵屍啊嘛，咁快唔記得啦？哦，記得，僵屍咧就冇晒屍氣，即係冇用啦。但係睡僵屍咧就唔同啦，因為睡僵屍啊，雖然冇乜思想，但係可以變成好有用嘅僵屍。我記得啦。咦，老豆，呢個咩符號啊？霹靂陰陽靈之嘅符號嘛，我哋18代祖先諸葛孔明已經發明咗噶啦，不過冇人將佢發揚光大啫。咁即係咩啫？電啊！電？咦？點解呢個花紋咁長嘅？牌子嚟噶。哇！呢個牌子咁長，梗係好出名噶啦。梗係出名啦。梵文咧叫釘住，中文咧叫頂住。我哋成個人屍通靈罩啊，都係靠呢個頂住牌嘅發電機頂住嘅。老豆，你呢個人屍通靈罩係咪靠估噶？冇錯，科學同埋迷信都係由斷估開始嘅。不過科學就大膽斷估，小心求證，所以科學不斷有進步。而迷信就墨守成規，一味行舊路，靈幻界俾人睇少啊，都係咁嘅原因。
呢部頂住牌發電機係我嘥咗好多口水，至氹到個鬼佬傳教士幫我喺外國買翻嚟噶。反應啊！老豆，僵屍都唔喐嘅，老鼠個腦又咁細個，冇乜思想能力，不如搵人試下。我都係咁諗。咁幾時啊？而家咯。而家？好啊好啊，咁搵邊個啊？孔平個仔。孔平個仔？都算佢唔好彩啦，咁咪即係我？我冇腦噶。你唔係冇腦係冇膽，老鼠咁細都唔驚，你驚咩？放低手啊，忍住跌親啊！有冇危險噶？冇危險嘅。會唔會出錯噶？試過未知有冇錯咯。我成功啦！我成功啦！唉，好彩條屍冇事。離晒譜啊！老豆食條屍仲多過醒我，頂你個肺啊！老豆你冇事啊嘛？慢放低手，放低手。點解會咁樣嘅？你頭先諗咩？頂你個肺咯！再諗多次。我成功啦！我哋成功啦！我哋成功啦！而家唔好喐住，你用思想控制佢，用個腦叫佢行出去出邊，行啦！喂，快啲叫佢停！行得咁肉酸嘅，你諗緊乜嘢啊？我冇諗住點行路啊，我諗住鄧家妹撐艇嘅。衰仔，你唔可以亂咁諗噶。你嘅思想向善就係向善，你嘅思想向惡就係向惡。何況呢條屍啊，播起上嚟一發不可收拾噶。咦，咁咪得咯？我引發佢師叔學鬼步，咪多個師寶。你一想啊，效用只係得一個時辰。你快啲收埋佢，我而家話俾你媽知。點解唔話你老婆，要話我阿媽啫？老豆，你而家冧唔冧啊？你跌落嚟睇下冧唔冧啊，衰仔！睇上算命千百家，我家靈驗大不同。請問下官長點睇法呢？
唔知你哋有咩睇咁咧吓？無論睇相算命、八字測字、占卜問卦，我哋泛泛通，泛泛靈。趁阿媽唔喺度，試下自己啲女先。睇相，清楚。我都未睬錯，係大佬。未知兩位想睇啲咩咧？今日嘅運程。我未講嘢，你講嘢。係大佬。未知邊位睇先呢？吓？梗係大佬睇先啦。你話事定我話事啊？你話事，你睇先。哦，出嚟。我睇先。咁你想占卦定算命呢？最緊要靈，靈得嚟要真係見功，靈就俾面，唔靈就反面，靈唔靈都唔俾錢。又講得幾啱聽啊！同我睇埋今日運程。又要準又要快，咁我就用梅花易數同兩位算下今日嘅運程。而家係辰時正午，你啱啱俾你大佬打3下，啱啦。上卦係5，下卦係3，5加3得8，8除8得個0。只係無中生有之卦象，卦象中5行有金啊！你今日可以執金。吓？執金？發達咯，係咪真噶？只不過卦象有零數，有等於無。廢話。唔係廢話啊！你會執到嚿金，然後唔見一嚿金，5飯前見功。咁靈唔靈噶？唔靈就唔收錢。哇！咁我咧？辰時未完，上卦依然係5，你係大佬，下卦係1，5加1除8等於-2，視為震卦克體，了無生機。即係點啊？實不相瞞啊，大佬啊，你今日會俾人丙啊！俾人丙？我俾人丙，今日我會俾人丙。我有冇講過佢咋？你聽住，我而家去飲茶，靈咧你就冇事，如果唔靈咧就都冇事。我哋走。有其母必有其女。哇！你個傻佬真係以為係金針啊？哇！真係有金針啊！哇！接下好聚手啊！真金嚟噶！係我嘅，有幾聚手啊！頭先我執到嚿金，而家冇咗嚿金。哇！咁佢咪好靈？靚係點啊？靈你咪俾人丙咯！丙我？邊個敢丙我？俾佢！你哋好大膽啊！我尖口都夠膽執啊！哇！呢個我真係好靈喎！咩好靈啊？佢話大佬今日會俾人丙喎，佢仲話你講嘢定我講嘢啊？佢仲話睇相算命測字泛泛都掂啊！佢自稱係大不同啊！咁犀利？係啊，槍斃吓，犀利都要槍斃啊！橫有先要死，打死係啊！打死！走！全力落去，全部換晒平民衫。係，全部換晒平民衫。你啊，都要換。大不同，睇下你大定我大。唔靚啊，出嚟！全部走！
呢班人個樣，梗係嚟玩嘢噶啦。嗱，你睇下我點玩謝佢啊！喂，打！係，請坐。請問大批定小批？你最叻點批就點批。麻煩你寫低你個八字啊。八字係嘛？咁啊容易啦。嗱，呢個係人字嚟噶噃。就批個人字咯。恕我唐突，大人你寫呢個人字寫得好醜樣啊。咩話？只不過呢個人字寫得好有霸氣，充滿權力。你做邊一行啊？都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嘅。咁你話我做邊行啊？係軍政大人。嗱，你睇下，好簡單啫。大字旁邊加個人字，擺明就係大人啦。大人，你滿唔滿意啊？唔滿意。阿夫有。咁樣係咁樣啊？我又批個人字。請坐。麻煩你寫喺呢一度。唔好寫喺度。咁我又係咩人啊？呢隻係手，人字喺你手下邊，你即係呢位大人嘅手下人。啊！大人滿唔滿意啊？唔滿意。嚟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大人，我就係跟佢搵食噶啦。大人係咪？大人食煙啊！食煙啊！食啊！咁你想測個乜嘢字啊？你叫佢測個人字。人字。嗱，你寫喺度啊。得啦，唔使寫啦，佢講咗咪得啦，批啦。請恕我直言，就算呢一位真係大人嘅大人，佢都唔係貴人。咁佢係咩人啊？係犯人。你又知？咁人字在口，你話係咩字啊？哦，考我啊？不敢。人字在口中，即係囚犯嘅囚字啦。大人滿唔滿意啊？呢好嘢！口中人，起身啊！起身，出去，走啊！好嘢，走！呢係好嘢。哇！阿媽嗰邊係人山人海要排長龍，我哋水靜鵝飛要拍烏蠅，咩拍烏蠅啊？練手法。仲未發試啊咧？我點同啊？3年唔發試，發試就當3年。你而家好悶咩？冇鬼捉你捉烏蠅。哎呀，陰公咯，連個仔都學你拍烏蠅啊？咩拍烏蠅啊？我哋練手法咋，老豆嗬？哇，呢隻好大隻啊！喂，好手法。你兩個跌落地都揦翻晒沙噶啦。哇！你阿媽講得啱，成年冇發試啊，好鬼悶啊！不如搵鬼僕玩下咯。好啊，好啊你。咪。鬼僕。啊？又搵我做吧？鬼僕啊！等我隱形先。鬼僕咁醒目，識得隱形。我話俾老爺聽啊！老豆。鬼僕都幾醒目啊！隱形都識得揸住把遮啊！小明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！老豆，你終於等到啦！等到咩啊？黃道人揾你捉鬼啊！揾我捉鬼？係咩鬼嚟噶？唔係鬼，係屍，係僵屍。呢條屍絕無僅有，挑凡霸道，震撼靈幻界嘅西雙版納同夾屍。冇錯，我追蹤呢條屍幾10年，
終於你俾我揾到啦！王兄，條屍而家喺邊啊？陳川亂撞江，諸葛兄，我先行一步，翻去療傷。請王兄你保重，後會有期。發達啦！我風鬼父可以收集多條罕有嘅品種啊！孔平呢次中計啦，南有諸葛孔平，北有天下第一矛，搞到我哋冇啖好食，我哋要利用條屍踩低佢。呢條西雙版納嘅銅甲屍呢，係千年古屍，係我師祖佢捉到嘅。佢點勁法，我就冇親眼見過。不過我啊知道呢條屍好邪噶。點邪法啊？哈哈！我師祖捉咗呢條屍之後咧，一直黑到而家。你師祖仲未死噃，有幾百年咁長命，仲話黑？係咯，點算黑啊？佢捉咗呢條屍之後咧，3日斷隻腳，4日斷隻手，一直黑到殘廢，又唔死得。咁你話啦，老而不死算唔算黑啊？孔平捉到條屍咧，就攞嚟衰；捉唔到條屍就俾我哋唱衰。佢衰梗都得啦。仲有啊，乜嘢符訣咧都搞唔掂呢條屍嘅，佢淨係怕紅雞血同埋荔枝柴嘅咋。穩陣啲，加埋我啲黑教秘術，畫落條屍度，等佢再勁啲。再穩陣啲，加埋我啲奇黃洞5毒水，咁就更加勁啊！再穩陣啲，加埋我哋啲有道行嘅人血落去，等佢勁上加勁。係，伸隻手出嚟。到你。又到血啦！咁你咧？我唔使。你睇唔到前面有棺材咩？冇啊，我淨係睇到背脊咋。我架上嚟。哦。唔好再緊貼我。哦。小明，老豆，我揾住隻高飛啊！做咩啊？高飛就喺前邊噶，我哋兜喺後邊督個背脊。喺邊度啊？老豆啊！打下指令住面啊嘛！我哋翻嚟揾啦。我哋入，我明明見到佢喺後邊噶喎。
以擰住塊面啊嘛。果然係稀有品種啊！呢隻銅甲仙原來有小長氣嘅喎。話咗唔好跟住燒咗佢啊！燒你個聲頭，拎翻去研究啊！去啦！
謝佢嘅。我要殺！老豆啊，點解啲棺材釘可以克制條屍嘅？支棺材釘染咗公雞血。公雞血？嗯，仲係50年嘅老公雞。你點知啊？聞出嚟噶嘛？古屍即係古屍，雖然醜樣，非同凡響。五斗山地招陽氣，天月鏡日乾坤正氣，柳枝左右擋殺氣，木杉頂心，然後頂肺。老豆，佢喐都唔喐啦，你呢招頂心頂肺多唔多餘啲啊？你食咩啊？呢條屍係超晒班嘅。棺材釘雞血繩只係能夠制住佢一陣，如果冇呢啲嘢制住佢嘅話咧，佢分分鐘會屍性大發，嗰陣時就冇人制得住佢噶啦。唔怪得人人都讚銅甲師冰肌玉骨，不愧係最佳品質，果然名不虛傳。嗯？喂，老豆，呢啲係烏鴉屎，係不祥之兆啊！嗯，隻烏鴉死梗，屙爛屎。果然係罕有品種啊！喂，肥佬啊！嗱，我出去買嘢，一陣媒婆嚟到咧，你同我招呼住佢先啊！上次咪就夾過嘅咯。上次個男仔咧，你聽我講埋先得唔得啊？上次個男仔係屬火，小花屬水，兩個溝埋咩火種都冇，點生仔啊？唉，而家時代唔同，生仔生女一樣啫嘛。我話生細路啊！我細路要生我唔得閒招呼媒婆，我想去做嘢。肥佬，我係話唔得閒都要招呼佢啊嘛，係咪？算你啦，我出去好快翻嚟噶啦。都係行樓梯穩陣啲。老爺啊，你真係以身試招啊！你上次咪揾小明試過嘅咯。小明就係功力唔夠，思想未成熟，就算同條屍通靈啊，都唔可以完全控制條屍。如果我同條屍通靈咧，就一定會成功，到時咪多個師傅咯。老爺啊，你好唔滿意我服務咩？你過咗正月15就可以投胎做人啦，到時邊個幫我？老爺啊，你冇事啊嘛？老爺啊，係咪而家開始啊？嗯，睇我表演啦！行。咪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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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咪。老爺啊，你到底想佢點啊？跳！何家公街何家差，何家武街何家差，何家小街何家差。老爺，係咪俾條屍控制住你啊？人話媒婆好，
人話媒婆妙，誰知媒婆苦處真不少。新娘床上叫，媒婆聽到卜卜跳。孤枕獨眠夜難捱，媒婆晚晚想食蕉，想食蕉。唉，行咗成日啊，行到對鞋都穿埋窿添。梗係唔係啦，我學佢啫嘛。諸葛王威，諸葛王威，媒婆嚟咗，睇住條屍，唔好亂咁搞啊！我快翻嚟。哦，喂，唔好亂咁搞啊！佢會發爛渣噶。應該人通屍靈啫，冇理由私通人靈噶。喂，有冇人喺度啊？有冇人喺度啊？死啊！唔通真係俾條屍控制住我？嚟咗啊！老爺，你識輕功噶？才不聲日過咗嚟嘅。我老婆唔喺度，你遲啲再嚟過啊！就係你老婆唔喺度，我先要同你傾下。你做咩？我斟杯茶俾你先啊！唔使啦，飲奶都係一樣啫。飲茶健康啲嘅。咁就奶茶走糖啦。哎喲，死咯！唔係諸葛老爺對我起談係嘛？好，趁佢老婆未翻，等佢搞掂我。奶茶。諸葛老爺唔該啊吓。哎呀，冇啦，諸葛老爺，光天白日啊！哇，佢仲冚聲過我啊！對唔住，我控制唔到我自己。哎呀，老爺啊，你係有婦之夫嚟噶，我有雲英味噶。知我無禮。咁乾柴烈火共處一室，水勢都唔清啊！對唔住，唉，我真係唔知點向你解釋啊！死啦！一定係語氣重咗啲嚇親佢，唔得，我一定要挑逗翻佢先。哎呀，咁又唔怪得你嘅。所謂人非草木，誰屬無情啊？唔係紅拂女都唔會私奔，柳下惠都唔會偷食啦。媒婆，快啲走啊！快啲走！望住我。頭一啲，唔使驚噶，唔好怕醜啊，慢慢嚟，不過要爽啲手。我而家叫你搏懵就唔係叫你搏命啊！你唔使叫人，我唔會反抗噶。放開佢！大家啦！哎呀，死咯！俾我嚇暈咗佢添，真係乜都冇晒啦！食到口嘅大蕉都跌咗落地下，唉！媒婆乜咁快走啊？唉，你老公有怪癖噶，漫漫長夜都唔知你點過啊！唔通真係撞邪？俾條屍玩翻轉頭都有噶。想你入晒神，又掛住你嘅師妹啊咧！我邊有掛住佢啫？佢啊，命宮注定係孤寡星啊，一世都嫁唔出去噶。你做咩咒佢啊？講下唔得啊？做咩啊？你咁錫住佢，係咪同佢餘情未了啊？冇啊，老婆，你樣都好過佢，我點會掛住佢啊？啊！諒你都唔敢啦，哼！我師妹樣都好過你，把聲又甜過你，身材又好過你，人品又溫柔過你，我都唔知點解要娶你。你認啦咩？佢樣都好過我，點解你娶我唔娶佢啊？死啦，講咗真說話添。你講啊！你又點同啊？你又一樣要贏晒佢嘅。咩啊？
八字生得正，旺夫益子格，我梗係娶你啦。算你啦，不過話你知啊，你唔好再見佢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唔放過你噶。唉，師妹啊，你唔好亂用千里傳真，好傷元氣噶。我今次傳真係話俾你聽，天下第一矛會嚟揾你晦氣啊！你捉一隻銅甲獅大出風頭，佢好唔順氣，你小心啲啊！你面色咁差，係咪撞邪啊？唔係啊，師兄，我哋自細青梅竹馬，你有咩事我實幫你噶。唔使。哼，你仲係咁怕老婆，講嘢咁細聲嘅，你驚佢聽到咧？唉，傻咧，我使乜怕老婆啊？叫我做咩啊？唔好，我睇你係咪出咗去啫嘛？神神化化，都唔知搞乜鬼。唉，好彩。師兄，仲話唔怕老婆添？你老婆咁樣恰你啊，我真係忍唔住啊！哦，我尊重佢啫，所謂家和萬事興，家衰口不停啊嘛。唔得，我要出嚟同你評評你。哎呀，唔使你評啊，評來評去都係公平。做咩？冇嘢冇嘢。快啲啦，食飯啊！我攞埋口先啦。咩話？攞口？你用洗腳水嚟攞口啊？你黐線噶？我試下啲洗腳水唔係好臭啫嘛。神經啊！快啲啦！師妹啊，你唔好出嚟啊！我唔使你評啊，係咁先啦。唔得。吓？唔得？唔得都要得噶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走啦，拜拜。有新嘅地方我就會出現。哇！有生炒排骨食，盡是有啖安樂茶飯食啊！嗱，有靚湯飲啊！正咩？哇！你哋中意飲湯啊嘛，我咪專登留起晒湯渣咯。湯咪即係水，師妹千祈唔好出嚟啊！眼定定做咩？又掛住你嘅師妹啊？你嘅師妹啊，邊有我咁叻啊？識得煲啲靚湯俾你飲，我煲咗成日噶啦，熬埋得幾碗嘅啫。老婆，你望住我，望咩啫？望住我對眼啊！話俾我知，你見到啲乜嘢？有少少眼屎咯。哎呀，我唔係講呢啲啊，呢煲湯咧係代表你對我關懷，你對我愛慕，係咪？喂，啲仔女喺度啊！怕咩啫？冇事獻殷勤啊！邊間即到啊！收聲！老婆，你對我咁好，我梗係要一個人飲晒佢啦！唔好嚟催佢。睇咩啊？食飯。你做咩啊？好學唔學，學埋個老豆韌身韌勢，人要福薄啊！俾個衰仔嚇鬼死啊！唔係我啊，都唔係我唔識佢嘅。哎呀死啦！師妹嚟咗，冧橋！橋啊！唔使一個人飲晒啊！啊，師妹，老豆做咩啊？喂，淡咗啲，加啲鹽。呢啲唔係鹽嚟噶，胡椒粉嚟噶。胡椒粉咪一樣，乜一樣啊？好辣噶。胡椒粉仲使飲嘅？係啊，啱飲啊！哎呀，差啲擰住面啊！係咁對住湯，乞嗤，經婆為生啊！哇，老豆你猛咁對住啲湯打一次，我哋點飲啊？係啊，仲使飲噶？你一個人飲晒佢啊？飲晒咪飲晒咯，我蝕底啲啃晒佢，係咪咧？打一支打到湯都有回音啊！以後唔好咁唔合衛生啊！哇，真係飲啊！哎呀，哇，好辣啊！老爺水啊，唔該。食飯，老爺水啊，攞開佢啦！老爺啊，佢震喎，你手
震啫係咪？係個碗震啊！仲震啊！真係飲埋佢啦！唔係嘛？哇，又飲埋。老爺，水啊！你做咩抌落地啊？對唔住啊！算啦，翻出去做嘢啦。冇事啦，食飯。嚟。乜你死咗啊？大吉利是。你唔好擔心，呢啲叫千里傳真，有需嘅地方我就可以出現。孔明喺度，唔怪得正話對住盆仔個水品神咁正啦。哦，唔怪得頭先飲湯表情咁怪啦。唔怪得絕到實啦。死仔，點處罰啊？我睇唔到啊！你想我死啊？肥佬，你哋喺我面前呢一冇啊！我哋真係冇醫冇泣噶。我哋兩個正大光明，睇你恰成我師兄咁樣，我同佢見下面都唔准。我用千里傳真。真係噶，純粹係神交噶咋。乜交都唔准啊！唔准！你生得唔夠標青，所以對自己冇信心。但係師兄對你咁好，你唔應該唔信任佢啊？係啊，佢啱啊。哎呀，你幫住佢哋話我醜樣啊嘛！我唔係幫住佢啊，我係話咧，你應該信任我啫嘛。你唔信塊鏡，都應該信任師兄。再咁樣落去，就咪極必反。喂，反你個頭啊！哎呀！老婆，哇，老豆呢先大鑊啦！唔怕，我收埋條藤條噶啦。真係叻喎！不過少靚啱買咗碌棍喎。碌棍，唉，佢真係黑啦！日要餵鬼，夜要巡更，真係麻煩。哇！你嚇我啊！我好驚啊！我又要食香啊！鑊鑊都係你餵極都唔飽，成日呱呱嘈。我哋冇香喎。嗱，整嚿肥嚟你攤住先，食下等佢啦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我好聲可以同你講，你居然發爛渣，信唔信我俾你啦？算啦，佢中意玩啫。連我都玩埋，捉佢出嚟丙啊！好，我唔出嚟啊！我整個符圈圍住你，做唔出嚟？快啲出嚟！話唔出就唔出，吹咩？你唔出嚟係嘛？等我用朱砂炮炸到你魂飛魄散先得。炸散你睇下你驚唔驚？我睇你點走出呢個符圈。哎呀，你仲咁得啫係嘛？細佬，喐佢！哦。你咁冇用噶，等我嚟啦！話俾佢喺邊啊？唔怕，我有符圈啊！符圈？個符圈都散晒啦，唔晒符啦！我件衫咧？乜我換咗衫嘅？豈有此理！我用符精幫住你！我用金剛圈打你！老豆，你睇你哋啊，叫你哋巡更，你哋放鬼。咁點啊？唔怕你人多鬼少，我隱形至得。老豆，佢隱形喎。佢唔怕，
等我用柳葉梅眼，佢就無所遁形。死還未歸啊！唔通佢睇我唔到咗邊？都整蠱你至得，老豆啊，老豆！唉，千祈唔好打咗驚先啊！哇！老豆你做咩啊？哦，練咗氣咯。練咗氣做咩啊？嚇鬼啊嘛！嚇鬼！弊，唔通真係咁啊？柳葉梅眼都唔靈。老豆，你做咩劏地啊？係咯，你做咩飛撲啊？隻鬼遁咗地，遁咗地？你做咩？借尾啊！老豆，你啱咩啊？我有痕啊，睇唔到咩？老豆，你去咗邊度啊？邊度係咪啱邊度？我睇唔到咩？明知故問。老豆交俾環皮鬼玩啊！你個死八婆啊！我燙直你，燙你嘅小人頭，燙到你有氣冇掟頭，燙你嘅小人腳，燙到你冇褲着，我燙直你啊！唔掂啊！唉，唔掂啊，唔掂啊！老婆，掂都要卜卜先得。喂，大庭廣眾啊，撳眼先啦！哎呀，我係叫你度骨咋。人有上、中、下三庭，頸字詞為上庭，佢上庭屬金，你上庭屬火，真金不怕紅爐火，不過咁克火喎，老豆。詞字則為中庭，佢中庭屬木，你中庭屬土。老豆，木克土喎。失字足為下庭，佢下庭屬土，你下庭屬水，水來土掩，即係土克水。冇錯，佢五行泛泛恰住你。你係陽人，佢係陰人，你捉條絲嗰晚嘅年月日時辰，同你出生嘅八字啱啱調轉晒，係大運陰陽倒轉噶，稱為極惡運。呢個極惡運就係條絲引發噶啦。你日頭唔曬得太陽，夜晚唔照得月光，真氣逆轉，頭重腳輕，好危險噶。咁大件事？仲有啊，要食軟飯，唔係咧就好容易啃死噶啦。仲有冇啊？呢啲只係小技，仲有三大技。第一技口舌，同人講嘢千祈唔好駁嘴，尤其係你老婆我。咁我哋咧？第二妓女式。咦？我揾師妹幫我畫符驅邪，算唔算犯忌啊？梗係算啦，不過仲要忌小人啊！我一生人除咗天下第一茅之外，都冇咩邊個小人啦。我話你師妹係小人啊！攞嚟講嘅。仲駁嘴，我啱啱講完，你唔記得咗啦？小花，係我哋出去買荔枝柴同紅雞血，燒咗嚟衰屍佢。鬼僕，你同少爺看住老爺，唔好俾佢出去啊！阿媽，我都同老豆算過，佢淨係忌小人啫嘛，唔作大少少，佢邊知驚啊？淨係駁嘴駁舌，老豆一向都怕你噶啦，驚多啲都冇壞啊！唉，一定要揾師妹幫我畫符驅邪先得。老豆，你驚啊？係啊，我驚有鬼揾我咋。
不過唔使怕，有你同我擋住。我咁我都掂嘅，不過揾師姑幫手啊穩陣好多啊。嗱，你講噶，你同阿媽解釋啊。咁同阿媽講數都好過同鬼講數啊！我去揾師傅吓。唉，我真係卑鄙，連個仔都要過得動。不過親生仔又唔怕過嘅。眼眉，老爺，眼眉條即係有小人咯。弊啦，師妹話過第一矛會嚟揾我晦氣。第一矛見親你都要鬥誇鬥臭你，我使驚佢咩？你而家功力衰退啊嘛，唔使驚，用人鬼合中術。吓，咁隻鬼上身，鬼上身係鬼控制晒人，第一矛一眼就會識穿。人鬼合中術係你同我人鬼合作，互相幫助，發揮潛力。老爺，我暈啊！呢個時候你暈？咩？唉，精神啲，扮我，話嚟就嚟。唔使天蠱做過你第一矛。老爺，你仲唔拆佢？哎呀！公平，唔見咁耐，個樣衰咗啊！係你反射過嚟噶嘛？第一矛，你都仲係咁矛啊！呢啲唔係叫矛，呢啲叫出奇制勝。哎呀，哇！你咪仲熬過我？呢啲叫攻其無備。你好嘢，你讚我啊？哇！玩氣功啊！猜啊！劈棍、尖棍、一棍啊！哎呀！哇！第一回合算命手，第二個回合穿牆透壁術，大衛高柏威教我嘅。喂，得唔得啊？喂啊！鬼僕你掂唔掂啊？易過借火啦，咪。淨係鋼板呢度，就算你過到嚟啊，都仲崩個鼻啦！喂，唔夠膽過嚟啊！鬼僕，你唔使驚，精誠所至，金石為開，攬住我咧。就死啦！呢次你仲唔死？我過咗嚟啦！我過咗嚟啦！第一矛，咦？第一矛咧？第三回合鬥走，我啲法蘭西斯13精肯定冚過你啲10加皮嘅。請老爺淡定啊！我30精都未驚過啊！懟冧佢，等佢早走早着。公平，頂唔順啲13精嘅。哇，老爺啊，啲酒真係好近啊，我暈暈地啊！坑咧！我知法蘭西斯13精係用鎮鬼符嚟斟嘅符酒嚟嘅。吓，符酒？符酒我唔掂啊！你快啲出去食啲香燭解酒啦！
我出去啦。老爺，我出唔到嚟啊！你試下出嚟跳出嚟啦！明兄，你飲醉啊？你醉我都未醉啊！我符性發作，控制唔到自己啊！你唔認罪，唔認罪即係未醉，未醉即係玩嘢，玩嘢即係想同我鬥過，你得我唔得？係，我覺得我老爺，我控制唔住啊！哦，鬥飛我都識啊！鬼僕啊，頂住啊，唔好跌落嚟啊！吹啊，想同佢玩咩啊？老爺，我頂唔住啊！好辛苦啊，老爺，我真係跳唔到出嚟啊！哦 ，very easy。冇事，我哋試下撞牆啊！我嚟。哎呀！哇！等我俾啲茅山升降咯，你睇下啦。我到嚟啊！咁高都跳落去，唔得！我要有體育精神。你等我。食香燭，撞邪。人鬼合中術。喂，放翻佢出嚟啊！哎呀，你仲喐？喂！有我金剛鎖鎖住你，你點都打唔開嘅。你想點啊？好啊，聽講你最近捉咗條西雙版納嘅銅甲屍啊嘛？喂，你唔可以偷啊！我唔係偷，我係明搶啊！慢慢行啊！喂，第一步冇啊！你唔好搞我條屍啊，好危險噶！第一步翻嚟啊！喂！哇！陣屍氣仲好重，隨時會復活噶喎。唉，孔明啲祭祀方法啊，依然係咁，陣容啊夠大啦，不過不切實際咧。頂心杉、柳枝、天元鏡，頂心杉、柳枝啊嗱，天元鏡啊嗱，我哇！真係僵屍中嘅極品喎，恐怖得嚟夠威武，核突得嚟啊夠神采啊！哇呀！都係我啲嘢夠先進，正所謂實而不華。攞翻嚟研究下先。哇，夠晒對手，好嘢！哇！唔通無良果？
既然你咁冇斯文，我都冇人品啦！想吸我血，想食我肉，都係啲茅山術夫作蘇佢啲攤下，哇呀！I shoot you！馬兄，呢件稀有品種我俾翻你啊！
師姑，你做得喎？唔得啊！我啲蓮花金針唔頂得幾耐噶，我哋快啲去畫符驅邪啦！係喎，走啦！老豆，咁我點啊？你留喺度睇住。吓，我睇住，我淨係得個睇字，不如我跟埋你哋一齊走啊！走咩啊？有事通知我。行啦。係噃，肥佬躝咗去邊啊？睇下，偉福叔叔啊！企度做咩啊？幫老爺同師姑護法咯。師姑係咪好嬌滴滴嗰個咧？係啊。做咩啊？少奶，你唔入得去噶。師姑話唔准入去騷擾佢。點到佢話事啊？係啊。師姑，我護法不力啊！唔關你事，係關佢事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咁樣撞入嚟，唔單止令到我哋前功盡廢，仲幾乎搞到走火入魔。我乜都唔知啊！我唔喺度，同我老公喺度搞三搞四。你亂講！我同師兄畫符驅邪啫嘛。我冇亂講，而家捉奸在床，唔係捉奸在房啊！咪嘈啊！條屍已經咬死咗第一矛，施聖大法，係師妹救翻我哋嘅。聽到未啊？你哋兩個夾埋講乜都得嘅啦。難不講你得啦，師姑啊，你頭先制住條屍嘅法寶，而家唔掂啦，條屍吸咗第一矛啲血，勁到無論而家嘅閘就嚟俾佢拱冧啦。真係噶？你而家信啦，師妹。小明，你同小花攞紅雞血同埋荔枝茶去封鬼符，頂得幾耐得幾耐，快啲去。快啲啦！師妹啊，你快啲再喺朱砂筆幫我畫符驅邪，等我恢復元氣，希望可以制住條屍。佢正話搞到我大傷元氣，我而家開唔到朱砂筆啦。咁點先至開到啊？呼朋妻韻，要靠你老婆條脷啦。咩話？做咩話？伸條脷出嚟啦！快啲伸啊！對唔住啊，畫歪咗添。仲唔走？仲有啊，唔好入嚟啊！如果唔係，就唔靚噶啦。四八婆有風使盡你，睇你幾時衰啊！係咯。喂，點解冇晒聲氣嘅？冇理由噶，頭先明明仲鼻鈴嘭嘅，而家粒聲都冇。喂，唔好講咁多，聽一集先啦。哇！紅雞血！哇！大鑊！係啊，師妹，我頂唔順啦，頂唔順啦！師兄啊，你冇喐啦！如果唔係你老婆咁惡，你就唔怕佢。你唔怕佢，你就唔會怕痕，唔怕痕，咁咪一早就大功告成咯。即係人賤口尖啊！太太，眼不見為不知，冇眼屎乾淨盲啊！企喺度做咩？去封鬼符揾小明小花啦！哦。哎呀，鬼符去邊啊？好多鬼啊！快啲講鬼符啦！快啲啊！喂，點啊？出邊好多鬼啊！
天作之合啊，天生一對啊！你朝前，我顧後，你捉我手，師妹你嘅，你睇大作咁欺凌我，快啲閂門先啦！哦，肥佬喺度挨蹦蹦，想幫我啊？灰星劇鬥收鬼法，你識咩？我梗係識啫。跟住啊，小明，條屍咧，我可能蕩失路啩。咁啊，一天都光晒啦！師妹，用乾坤陰陽劍法。哦，咁我咧，我仲未要你做廢人先啊！中之血引乾陽，中之血定坤陰。順應陰陽，寶劍開光。雙劍合璧。肥佬啊，係啊，你有滿頭大汗，陰公咯。哎呀，大鑊啦！點解會咁嘅？哎呀，啲符唔抹得噶，叫咗你做廢人先噶啦，越幫越忙。死啦！咁而家點啊？咁點啊？老爺，咁而家點啊？咁點啊？咁點啊？你話點啊？你話點咪點咯？小明小花，你哋兩個去上邊攞塊大符布跳落嚟，笠住條屍。跳落嚟？係。師兄鬼步，我數3聲，你哋就開門，我用劍刺佢喉頭，破佢屍氣。咁我咧？你啊，去後邊。咁我做啲乜嘢？做住廢人先。1、2、3，跳！哎呀！
點解？我知啦，影呢張相嘅時候係六神得靈嘅吉時，我哋一團和氣交和萬事興，就係張相嘅靈氣克住條屍啦。窒就窒啦，不過唔係窒住，係窒到啊！我哋要同張相形神合一，加強靈氣，大家一齊笑啦！都話你唔係我哋一家人咯。哎呀，是但啦，是但啦。咁位仲唔靚噶？走啊！嚟啦！唔好企喺度啊！你走啊！師妹，小心啊！快啲埋嚟先。做咩啊？做善事咯。唔得啊！收聲啊，八婆！唔睇你佢，笑啊！無端端去貼士，我哋咪唔信啊！唔好喊啦，節哀順變啦。多個人幫手咪仲好。笑啊！我唔笑，嚟緊啦！笑啊！我唔笑啊！條屍嚟緊啊！大隻笑啊！我寧願攬住一齊死。走啊！哎呀！都係我啊！哎呀，死啦，過重啊！等我下樓梯啊！你講啊！師妹，都要追住鐵八婆啦，上去啦！快啲啦，快啲啦！點啊？而家唯一嘅辦法就係以屍祭屍。小明，你又有準備，你哋揾嘢塞住個樓梯口，你都幫手啦。明實大師傅點上嚟啊？師傅你唔俾得順㗎？佢梗係頂得順啦！我頂唔順啦！我真係頂唔順啦！哎呀，一定要上嚟啦！我弊啦！咁樣塞住我點上嚟啊？你頂多一陣間先啦！我頂唔住啊！俾佢入嚟啦！師傅真係冇得頂啊！我哋真係唔夠師傅啊！唔係唔夠，等條屍夠，人師東年都未掂，阿肥佬掂未啊？就嚟得啦！係咪咧？都未掂啊！頂多陣間先啦吓！好彩，卒之都上到嚟啦！你真係惡毒啊！居然塞住唔俾我上嚟，我係咪惡毒？我係孤泉大公。孤泉大公，你放啲屁好臭啊！屁香又冇攞係咪？你講屁都有㗎。我啲嘢水僵屍啊，好勁啊！嚟嘢！水僵屍係清朝第一力士，又係童子身，冇理由噶，除非咩啊？咩啊？俾人破咗身。喂，條屍唔掂，水僵屍同埋小明都係童子身，陽氣太重，要補充陰氣先得。老爺啊，我得喎。你係女人嚟咩？我係鬼嚟啊嘛！鬼僕，你快啲上水屍身，我同佢頂住先。係使得喎，俾啲料佢睇下。
鬼僕，鬼僕！鬼僕！老爺，係鬼僕！哎呀，你冇事就好啦。老爺，我諗住你唔可以投胎做人添啊！我冇諗住投胎做人噶，我諗住跟你一世噶。好啊，好唔好啊，少奶？好唔好啊，少奶？咩話？次次都係少奶啊嘛？唔得噶！正宮娘娘啊，笑下啦。冇個救我堅，我天師緣有緣，傳嚟武裝叫頂住，惡鬼聽見就發狂，我哋夜夜亂咁闖，伴我又捉隻鬼生堂，懶鬼聽我話，老鬼將我視作閻魔。我天生艷福齊，傳嚟副手叫鬼僕，惡鬼知道就嚇傻，我哋夜後眼密放光，合作又玩下鬼新郎，女鬼聽我話，靚鬼都會話我甜如糖。